煲湯你想個味濃烈啲咧，你就一定要爆到啲料係爆耐啲，等佢嗰啲汁啊，本身自己個蔬果嗰啲汁咧係爆香晒出嚟，先落水去煲呢個湯就會正好多嘅。嗱，我加啲水落去，見到啊，啲湯係已經係有啲白白地啊、黃黃地啊嗰啲底味喺度啦，再煲佢落去少少。嗱，我變咗西湯啊，而家加少少 cream 落去，煲湯嗰啲 cream，因為仲有少少咁想用埋佢，咁就變咗西湯啦。如果你想再西啲，即係濃啲咧，你可以打碎佢嘅，將嗰啲薯仔啊、番茄打碎一半再倒翻落去，咁就會好似一個西湯咯。